大家好。今次揀嘅題目呢，就係呢2023年啦 DSE 呢 MC 第37條嘅題目，一條關於呢 Linear Programming 線性規劃嘅題目嚟嘅。睇睇呢個題目啦。Consider a Reference System of Inequalities。考慮翻呢以下呢個不等式 x 加3大都係0啦，2x 加3y 減12細個都係0，5x 減3y 加12細個都係0啦。Let 我哋假設D be the region which represent the solution of the above system of inequalities。當 D 咧係一個咧表示咧以上咧呢個不等式組咧嘅一個解嘅一個嘅範圍啦。Find a range of values of beta。求咧 beta 嘅一個咧數值範圍。咁有咩條件呢？ The greatest value of beta is +6 y is 24。咁咧條件就係咧 beta 乘 x 啦加6y 嘅最大就係24。咁當然啦 ，xy 咧係喺 D 呢個 region 上高咧嘅一點啦。睇睇呢個做法啦。一開始我哋就將咧 x 加3等於0，即係係-3啦。而 x 加3y 減10等於0，同埋 x 減3y 加10等於0咧，畫翻一個 coordinate plane， 直角左邊面上高啦。咁然之後咧揾翻咧嗰個 solution 嘅範圍，即係個 D 啦。留意咧就係咧中間三個人呢個位置。然之後啦，我哋要知道 concept 就係話咧，凡喺 maximum point 最大點或者 minimum point 最細點嘅時候咧，一定喺 vertex 頂點上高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揾翻 A、B、C 呢三點啦。喺 A 呢一點咧 ，x 係-3啦。咁咧，由於佢喺 2x 加3y 減10等於0呢條線上高啊嘛，咁我擺晒-3落去，2乘-3啦，加3y 減10等於0，記得3y 係都係咧6加12係18，記得 y 係6。換句話講咧 ，A 呢一點咧係-3,6啦。B 點咧頭先咧我哋喺計算過程揾到啦，就係-3同埋-1啦。咁 C 點咧再簡單少少，咁就係咧0同埋4。然後點樣咧？我哋分別咧試翻晒咧 A、B、C 呢三點咧，喺唔同嘅 xy 嘅組合裏頭咧 ，beta x 加6y 係幾多？咁建議係列個表啦。喺 A 點嚟講 x 係-3，y 係6。beta x 加6y 咧就係-3乘 beta 啦，加6乘6啦。咁佢咧-3乘 beta 加36嘅。B 點係-3-1。咁 beta x 加6乘 y 咧係-3乘 beta 啦，加6乘-1，即係-3乘 beta 減6。C 點係0-4啊。咁所以 beta x 加6y 咧就係 beta 乘0加6乘4，剛剛係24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一樣嘢啦。而家我要咧最大值 greatest value 係24。咁好明顯啦，一定唔可以用 C 點啦。咁 A 同埋 B 呢兩點 beta x 加6y 咧邊個大啲啊？一定係-3 beta 加36係大啲啦。所以-3乘 beta 加36咧細過低24。咁佢咧-3乘 beta 咧細過低-12啦。每邊除以-3嘅時候咧，計到 beta 係大過等於4，所以答案咧係 D 啦。